請 Pandora 出嚟。溫暖星期三 Warm Warm Wednesday， 唱你一首優良的歌， Sing You a Learn Song。星期三晚翻到嚟 Warm Warm Wednesday， 繼續有 Sing You a Learn Song 啊！今日咧就唔係得我一個喺度耍 emo 啦，今日咧就仲有3條友陪我一齊喺度耍 emo， 咁請你介紹自己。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Pandora。Pandora 有耍 emo 嘛？呢一排冇乜㗎嚇，係咪自從即係樂隊嘅所有嘢都已經如日中天嘅時候，就已經少咗 emo 咧？唔係都有令我哋擔心嘅事情嘅，咁但係就可能我哋成日教人樂觀咧，慢慢俾自己潛移默化咗啊！咁啊自己都樂觀埋咁解啦，即係想勵志別人嘅同時，亦都勵志咗自己啦。係因為好耐冇同你哋傾過偈啦，即係都唔知而家近排你3個點咧，都想 catch up 下嘅咁樣。咁就之前就出咗黑膠啦，跟住之前又有 show 啦，咁之後即一路以嚟呢一段時間就心情好嘛，即係咪都開心嘅咧？做咁多嘢，開心得嚟有啲苦惱啦，因為我哋又要準備新歌啊。係咪冇得停㗎？你哋3個已經都冇得停㗎啦，都係進入咗呢一個都係唔好停啦，算啦咁樣嘅狀態啦，即係扯爆佢啦咁樣。都係嘅，同埋有啲唔做唔舒服嘅感覺咯。不過都係會抽少少時間休息嘅，但係即其實自己心掛掛，我成日覺得即係忍唔住返 band 房做嘢嗰個。即係你休息嘅時候就會想做嘢啦。係啊，硬係唔知點解楞到嗰度，算啦，返去做嘢。細佬同阿勤都係咁嘅。其實夜晚眯埋眼都做緊，但係即係證明咧，你都係而家你病啊嘛，你病都仲上嚟做嘢。咪係啊，即係證明咧，其實都係唔係好做嘢嘅，我哋係 enjoy 緊，所以嗰下嘢稱不上談不上辛苦啊。細佬咧，我又冇，唔係我從來都好少分開做音樂同埋休息咁樣，我永遠都覺得係同步嘅，即係可能我做音樂係對於我嚟講一種休息嚟嘅，係啊，所以不嬲都覺得唔係做 show之前同埋做 show 之後都冇乜分別，主要都係不嬲都好 enjoy 做音樂，同埋好中意諗啊，好中意諗嘢。OK， 即係真係將音樂融入咗生活啦。咁我都好想知道，即係3位嘅平時多唔多傾心事嘅時間，或者排解自己情緒嘅時間呢？總有嘅，會即係都係會係做嘢，即係用訴諸音樂啊，定係有時都真係會坐低同佢哋2個傾，或者點樣呢？傾偈㗎，傾偈㗎，開個題咁啊！突然間會 regular 傾嘅，唔小心都傾咗㗎啦。我哋有個飲水位咁樣嘅，即係一個 pantry 咁。嗰度就係我哋傾偈嘅地方。即係夾下嘢，做下嘢，跟住然之後，不如超一超先啦。冇錯，都未必係夾下嘢添，咪直接就入咗去。嗰度係主要嘅房啊，main room 係 pantry。即係夾嘢係順便嘅，即係可以睇心情嘅。傾到冇嘢傾咪夾咯。嗰個心事擂台就喺嗰個 pantry 嗰度。冇錯啦。咁所以你3個嘅心事訴諸嘅對象都係對方咯。係咯，大家一齊討論下，覺得嗰樣嘢係點樣可以排解到，或者究竟算唔算自己有冇諗錯方向咧？咁樣咪大家攞個3個嘅中間點咁樣咯。你3個入邊邊個最暖男咧？咁你覺得 Michael 即係最 take care 大家嘅心情。Michael 係啊，多謝。係啊，點解咧？點解係佢咧？你覺得？我見到人哋唔開心，我會好心痛啊。係啊，即係咁，你會點樣表達啊？我會其實咧，佢哋多數真係有啲嘢唔開心，佢哋唔會講嘅。但係可能我識佢哋咁多年咧，一睇就睇得出。所以就話你係咪有啲嘢啊咁樣？好啊，冇呢一句。係啊，可能佢就會出嚟，我有心事咁樣。之後跟住就六條友添，6隻腳就開始一齊行入去 pantry 啦咁樣。係啦，即係會同佢講嚟啊，過嚟細佬度，同細佬傾下偈先咁啊。因為我早幾日啦，同朋友傾偈啦，又係講起呢一個問題，就係男仔夾 band 咧。
即係你哋咁 open to 傾偈係好好啦。但係我諗好多可能男仔嘅 band 咧，相比起女仔嘅 band 咧，係會冇咁傾向傾心事嘅，即係會收埋多啲嘅。我諗可能其實都唔係淨係夾 band，可能男仔都會傾向收埋自己嘅心事多啲咯。我諗我哋太熟啦，你3位一睇咗啦嘛，基本上係咯，即係睇翻你哋幫阿孫寫嗰首 DSC 嗰首嗰個相，哇！呢3條友已經變成咗而家呢3個人，係咪啊？係，所以即係我明你講個男仔未必講心事嗰樣嘢，不過你去到最 friend嘅時候，我諗點都會涉獵到少少心事。就算閒話家常極咧，傾下傾1-2個鐘，你無啦啦入咗去嗰個心事台咧，咁你就心事噶啦。都係喎，咁即係所以可能譬如夾 band 啦，即係就係點樣定義為我哋係 band 友同埋我哋係朋友，可能就係要有人講第一件心事。係咪咧？即係可能你哋一開頭係咪都唔係話即係雖然你哋兩兄弟啦，咁你由細玩到大啦，咁但係由真係夾 band 跌到落去，而家可以3位一體，可能都係由呢一啲咁樣開始咯，係咪咧？絕對有關係啊！即係嗰下咧，我都係唔係好講嗰啲人嚟嘅，男仔正常都係，但係有時咧真係咁你冇出口啊嘛，咁所以就大家就要傾啦。但係我發覺 share 咗之後咧，我自己開心咗好多，同埋同大家個關係正咗好多。係嘅，係咯，即係打開咗嗰個隔膜，冇錯。同埋我即係因為我呢個環節存在嘅就係我都鼓吹大家就係每個星期可以排解一下自己嘅心事嘅情緒，咁樣就可以當係一個即係你人體要排泄啦，每日都咁你咪當每個星期3就可以一齊咁排泄下啲心事，即係咁就呢一個星期就會完咗啦，我哋結算咗啦，我哋再開始下一個星期咁樣，正，好緊要，好緊要。係啊，咁今晚有3位喺度陪我哋同聽眾解憂一下啦，陪你傾下心事啦。咁我哋都揀咗3位聽眾嘅，咁你哋揀咗3個 case 喎。咁我哋傾邊個先啊？你想？傾第一個先。喂，好喎，好，通常第一個都唔會傾第3個先嘅，通常都係傾第1個先。第2個更加冇可能。好啦，咁我哋不如講下啦。呢一個我覺得戥佢開心嘅，首先就係嚟自呢位聽眾，佢叫做思喬啊。橋咧佢就係啦，咁佢就啱啱考完 DSE， 等放榜咧，原來反而大壓力過考嘅時候嘅，做嗰陣時咧就覺得比平時爭咁啲嘅，見人哋咧好似考得好好咁，令到佢自己更加緊張啊，盡咗力，但係依然驚考得好差咁樣啦。等嗰下梗係驚啦，點都係驚。點都係最驚係因為你乜都做唔到啊嘛，嗰一下。其實咧，因為我呢一個環節咧，成日都收到好多考 DSE， 我自己係第一屆 DSE， 你係咪都係㗎？係啊，係咯，我應該同你同年嘅。係同年，我第一屆 DSE， 我完全冇感嘅，即係有時收到佢哋話好緊張好緊張，但係我諗翻嗰陣時我唔係好緊張咧，因為我記得我考中文科咧，我係前2日我先至記得我係考中文科咯，跟住然之後我前2日先俾當時嘅女朋友捉住我溫書咯，係時候要溫書，跟住就用嗰2日溫咗出嚟咯。我都係呢啲人嚟。你係啦，你哋係咪都係讀書方面都係完全比較鬆弛嘅？我係你係似係嘅，15號考試咯，我16號先知原來15號考試，即係嗰啲好嘢。有啲人同我講，喂，尋日考成點啊？因為尋日，喂，但我明嗰個 DSE 我明嗰個感覺嘅，即係反而即係做音樂，我哋都有呢個感覺。係啦，即係你做完首歌咧，可能好緊張嘅，但係你等出嗰下你仲緊張，死啦！啲人會唔會唔中意呢隻歌咧？咁其實一樣個道理，只不過因為讀書可能我冇咁 care。都係，即係等出嗰首歌就會係諗到底啲人中唔中意咧？又或者出咗之後，因為有時啲歌係出咗之後，反而唔知點解會唔中意咗噶嘛。係㗎，係啊，都會有。即你哋每首歌都係等放榜嘅狀態。不過你講得好好就係可能讀書嘅時候唔係即當然讀書重要啦。咁但係讀書重要唔代表你就係特別 care 讀書噶嘛。係啦，即係學你話齋，可能就係要揾到一樣自己 care 嗰樣嘢，反而可能會再緊張啲。所以呢位同學係 care 佢自己嘅成績，或者可能係需要一個即係好睇重呢個成績嘅。咁所以我諗我嘅解決方法就係唔好 overthink 咯，因為改變唔到噶嘛。你考咗你就
就完咗噶啦嘛。其實即係我做完隻歌我就完咗，我冇得諗啲人中唔中意。其實呢樣嘢係自己死啦，冇嘢諗，揾嘢嚟諗嗰一種嚟。我都覺得就係而家就係你點解我啱啱一開頭話係開心嘅事就係你已經考完啦，係即係代表住你最重嘅重擔已經完成咗啦。其實呢一刻你應該係等放榜之前，你應該係盡情 enjoy 玩咯。係啊，咁樣會開心啲。咁你平時出完歌咧，出完歌等出歌期間會唔會都放下假㗎？整另外一首歌咯，即係咁出嗰啲。因為玩音樂整音樂係開心噶嘛。係。咁對我哋嚟講，咪整完唔好諗嗰隻啦，整完就。以呢個道理咁思喬咁緊張，可能佢中意讀書。你而家揾第二啲嘢讀下。而家即刻開第二本書讀。揾第二啲嘢緊張下。好，咁阿思喬佢就點咗歌，就係嚟自你哋嘅前進號啊。咁希望可以自己繼續前進，過咗去嘅，你自己都識講啦。過咗去嘅嘢就唔好再諗啦。冇錯。係啦，咁我哋而家係咪就送前進號俾佢哋啊？好啊，而家聽一聽啦。讓我願飛，歡快地從頭起棋，不變地而前方，就算天遠路長極不理。讓我再可遠離從前憶記，多細膩隨時光再轉，不再為誰勾起憶記。哇，好正！呢一種感覺咧，係即係我細個聽電台，即係啲人細個聽電台啦，就會聽到啲歌手上嚟玩 live，然之後原來就係咁嘅感覺嘅。係啊，我自己都覺得呢個感覺都幾神奇。係咯，係咪之前有多唔多做呢啲訪問㗎？唔多啊。其實我嗰日睇完有個係 Charlie Puth 嘅訪問，咁佢話咧佢訪問最舒服係喺邊咧？其實係喺佢自己屋企嘅 studio，因為佢屋企嘅 studio 咧好多琴。咁佢話中意我一路彈琴一路做訪問咧係最舒服嘅狀態。其實我都覺得係，即係玩音樂嘅人咧，尤其是自己自彈自唱嘅人啊，攞住支吉他咧，就算你唔係彈緊吉他，即係我而家同你傾緊偈，但係我攞住支吉他咧，我係安心啲嘅，係有呢樣嘢嘅。好啦，咁我哋都送一個祝福俾阿思喬啊，我哋好希望思喬你嘅成績唔好擔心咁多，你嘅成績你已經定咗㗎，已經塵埃落定㗎啦，所以而家最緊要係放鬆心情去面對，或者考過第啲試，你咁中意讀書，係啦。揀咗呢一首歌俾你，等放榜都係一件真係幾痛苦嘅事嚟嘅，但係當你出到嚟呢個社會嘅時候，每日等放工先係最痛苦嘅。恭碩良岑寧兒5:59 PM。也要奔波，痛苦中掙扎，只可以工作，沒有記憶只得價值。工作，就是未滿足，放我走。6點鐘請鬆綁，放我走，人生不止追趕。放慢哪裏不可，沉淪在匆忙，只可以工作，沒有角色只得氣力工作，就是未滿足，放我走。6點鐘請鬆綁，Oh yeah，放我走，人生不止追趕。走，黃昏燈光，放我走，逃出監倉，伴我走，望天星光。誰要再處理，愛理不理，關燈放慢。
好，跟住呢位聽眾呢，叫做加加 Panda， 加加 Panda 佢嘅心事呢，就係喺台北孤身工作，壓力大到有情緒嘅問題，試過半夜大叫救命，最後攞辭休養，最近約咗見輔導，但係好驚會面對個輔導啊咁樣。哇，好辛苦啊！孤身工作，我覺得都真係，我明嗰個感覺啊。你有試過嘅？我有試過咧，有一年讀書咧，咁嗰陣時去咗英國讀一個 course 咁樣，成個 course 得我一個香港人咁樣，跟住之後咧，但係其他人呢，一放學就走噶啦，咁得我一個，跟住嗰陣時係租咗個好細嘅房，即係得間房嘅啫，仲要地牢冇窗。哇，好壓抑啦，好 intense 啊！所以我明嗰個感覺。捱過去就冇事噶啦，即係唔會係 lifetime 嘅嘢嚟嘅呢樣嘢。但係你嗰陣時有冇都會覺得，好抑壓嘅感覺咧？即係會覺得即係真係世界末日噶嘛？即係雖然事後當然事後睇翻就知道嗰一段只係一小段嘅時間啦。當時梗係辛苦，點都辛苦嗰個位。咁你點解決咧？嗰陣時點解決啊？冇喎，捱下過咗，即係當然我唔係 recommend 大家咁樣做啦。我諗認識下新嘅朋友都係好事啦。即係尤其是一個人喺外地咧，好多時候可能冇勇氣去踏出第一步去識朋友。但係其實又我覺得譬如台北都啲人好啲，同埋都好啲，即係你起碼講國語應該容易啲嘅。即係如果可能好似你去英國咁樣，真係英文如果真係唔係咁叻嘅話咧，都真係難啲踏出嗰一步去認識啲新嘅朋友。即係我覺得喺台灣可以講到國語已經好啲。同埋我覺得其實咧都真係真係識朋友係真係睇你肯唔肯踏出嗰一步。有時可能其實出邊啲人都唔係，即係你可能你會覺得人哋都未必想同我做朋友啦，但其實可能人哋係 open 去即係聽你嘅心事或者 whatever。即係正如你而家都同咗我哋講一個咁深嘅心事啦。即係講真，雖然成日聽 Pandora 嘅歌啫，又或者佢又成日聽節目啫，咁但係其實你唔識我哋噶嘛。即係你都將一啲咁內心嘅心事俾一啲唔熟嘅人，咁即係其實你都有呢個勇氣可以踏出去接觸一啲真實嘅人咯。我都好同意，最好即係冇有陣時係真係過唔到自己個關啫。係啦，或者即係冇約啲同事出去傾下偈咁樣，都其實都可能係一個出路嚟嘅。同埋我覺得佢好叻嘅就係咧，佢知道自己有呢一個問題，佢冇選擇繼續俾嗰份工纏繞住咯。即係佢辭咗職啊嘛，而家佢又去見 therapist 啊嘛。咁我覺得你試咗先，見咗先，即係放心啲。好似而家你 DM 我哋咁樣，就將你嘅事講咗俾個 therapist 知先。係啦，然之後相信即係呢一個連結，呢一個溝通，呢個關係，跟住然之後再聽多啲Pandora嘅歌，再買多幾隻黑膠喺屋企，係咁喺度播，唔好一隻播，4隻一齊播，好似佛經機咁啊！4隻一齊播，係啊，4首歌同一時間播，跟住你就覺得原來世界可以咁美好嘅咁樣。係啦，咁佢就冇點歌喎，咁我哋係咪自己揀一首歌送俾佢？好啊，我哋揀首鼓舞啲嘅啦，我哋揀《明日旅程》啊。好啊，嚟啊，送首《明日旅程》佢嘆。好。活着就是覓尋尋覓那幸福依據，如世事極難面對，我與你一起去追。匆一生經過，有幸有固執的眼淚，來證實在時代裏，也試過一起向前去。明日旅程，哇，好輕鬆啊！同你哋做呢個環節，我自己平時咧自己一個人喺度錄啦，跟住自己仲要揀諗咩歌唱俾佢啦，然之後仲要自己練啦，跟住我覺得哇！我試過練一首歌，練咗個幾鐘咯。哇！淨係錄嗰1分鐘嘅嘢，我練咗個幾鐘，然之後我決定咗以後都揾 artist 嚟做。都係唔好令自己咁辛苦，因為我暫時都仲未想辭職住。係啦，我決定要揾多啲 artist 幫手嘅。咁好啦，咁加加 Panda， 我就再揀多一首歌送俾你啦。希望你見完之後，亦都揾到你嘅方法去面對啦。放心啦，只係其中一小段時間，總會過去嘅。揀咗呢一首歌俾你，希望你同歌名都一樣啦。只要貫徹呢4隻字呢，就任何困境都總會走得過嘅。嚟自陳健安，繼續。那
那日你累透倦透，渴想崩解倒地，一聲嘆氣，輕輕說笑，將死了嗎？講得太流利，過度了，愉快極了。某刻你又記起，當天這麼的死過都可捱過，餘生剩下個你。高高低低，跌跌碰碰，在路途上勇敢，歷經慘激浪浪蕩蕩，為着明日再生。年輕的底蘊，聚合萬個腳印，好好醜醜對對錯錯，亦是能夠轉身。陰街交織裏踏淚劃破晚空，化做了餘溫，叫這世界更吸引。繼續妄想，繼續迷途，一直前進，一直繼續尋找，繼續浮游，一直迷信。你或會又再後悔錯失一些關係，不講理智多麼刺痛，心死百次，活着很無謂，都遇上下個伴侶陪伴快樂到底。我穿起身裝一套更新人設，過失全部放低，高高低低跌跌碰碰，在路途上勇敢，歷經慘激浪浪蕩蕩，為着明日再生。年輕的底蘊，聚合萬個腳印，好好醜醜對對錯錯，亦是能夠轉身。陰街交織裏踏淚劃破晚空，化做了餘溫，凝聚成護蔭。問題問完沒人再答話，你找不到去路對嗎？但其實何用誰在答話，你才親身的解話，才是無價。死半次又再勇敢，於內在融合再生，可以，可以，可以。平時是作指引，不生不死，痛痛快快，但遠遠地轉身。終於一天路踏路邁向遠方，再沒有被困。往事永沒有缺口。嘅聽眾佢叫做係咪讀英倫咧？我估佢嘅名應該係英倫啦。英倫佢投稿嘅心事咧，就係佢話同一個好多年嘅好兄弟鬧翻咗，冇機會重修舊好啦，所以好羨慕平記三兄弟可以破鏡重圓。你以為啦，佢哋都唔知嗌過幾多次交，佢哋打過幾多次破鏡，但係佢即係佢意思係。你哋破鏡重圓係咪就係佢都知你嗌過好多次交咧？應該係我哋最講得多嗰次啦，應該即係嗰次我哋爭啲散 band 嗰次咯。你又再同佢重溫一下，即係你講可能講多次佢就會原來呢啲細節入邊咧可以揾到嘢位 drill in 入去，咁可能有機會佢同翻個好兄弟重修舊好。其實係睇下邊個踏出一步先嘅啫，啲嘢。
好老土嘅啫，係啦，即係未必係咁大件事，根本個因由啊，即係只不過大家好多可能積下咧，咁其實我都忍咗你好耐啦，某啲嘢咁樣，但係其實即係呢句説話係邊個講多咧？其實我都忍咗你好耐啦。我哋又冇人咁講嘅。邊個踏出嗰一步咧？係咪嗱？我自己咁嘅感覺啦，我就覺得似係阿勤嘅。嗰次唔係，嗰次唔係，嗰次係 me，因為你個感覺好 chill 啊。我超嘅，我超嘅。嗰次係 Tony。哦，係我做嘅。因為你要主持翻大局啦，係嘛？我覺得好可惜啊，因為咁樣，即係其實次啦，即係所有鬧交嘅嘢都係是但有一個 trigger point 嘅啫，但係其實講真都係之前嘅積怨嚟嘅啫。咁但係其實每一段關係有邊個唔係忍緊大家？即係就算講夫妻也好，好朋友也好，每個人都有佢嘅缺點㗎。但係如果你學識點樣去接納人哋嘅缺點，亦都接納其實自己都有缺點。呢樣嘢咧睇通咗之後咧，你就覺得其實踏出一步好小事。都係嘅，我都覺得就係你想唔想踏出嗰一步都好關鍵咯。即係有啲關係其實可能係真係，其實你真係冇辦法踏出嗰一步，又或者要你踏出嗰一步，你係痛苦過咩嘅咁樣。咁就如果係咁樣嘅狀況，咁其實不如就有得呢一段關係，即係過去好過就算啦。係，即係我都覺得係有啲人係唔一定要死捉緊住嘅。係，即係有啲人係真係出現過，同你陪你行咗一段旅程，教識咗你一啲嘢，然之後佢就任務完成啦，拜拜咁樣。緣分啦。係啦，即係如果你係要捉住嗰段時光，然之後逼死大家嘅，我覺得都係一件壞事嚟嘅。係啊，如果唔夾就係咯，即係如果大家係即係完全根本就火星撞地球，有好多位都係冇開心啊，應該已經冇開心，淨係得一個好影響大家負面情緒啲咁就算咯。即係寧願10年後講翻呢段關係，都係講係一個遺憾嚟嘅，而唔係一個憎恨嚟嘅。咁樣幾靚嘅其實。係咯，即我覺得我自己覺得係咁咯。同埋如果真係大家都仲有心去修好嘅話，其實無論係點都一定可以重修舊好嘅。咁講到呢個位，我都想問翻我嘅舊朋友添。邊個咧？請問你咁樣講，令人有好多遐想啊！我哋都有啲即係以前同 Pandora 一路就走過一啲好短嘅日子嘅朋友，都有好多噶嘛。咁啊，我覺得其實都即係過咗咁多年，都應該要重新即係重拾舊好啊，傾下偈幾好啊。同埋長大咗啦，可能當時即係而家望翻當時嘅嗰啲所謂爭拗，其實都有少少無謂嘅。即係可能經過呢段時間，大家有啲修煉之後，再一齊翻都 OK 嘅。係啊，所以時間係會幫你解決呢個問題，唔需要擔心。時光之灰啦。係啊，而家即刻聽歌，Let's go！但係我哋未播住，我哋先唱多一首歌俾佢哋聽先。咁我哋又揀咗一首 cover 嘅，係邊一首咧？係最佳損友啊！我到時如果我 feel 有 feel 嘅，可以一齊唱嘛？可以啊，梗係。最驚你冇 feel 啊！有，頭先你嗰啲我都想唱，不過我費事你啲 fans 聽到倒胃口啫。點會咧？好，咁我哋而家嚟啦，送俾你啦，英倫呢一首最佳損友。問我有沒有，確實也沒有，一直躲避的藉口，非什麼大仇，為何舊知己在最後變不到老友？不知你是我敵友，已沒法望透，被推着走，跟着生活流，來年陌生的是昨日最親的某某，早知解散後各自有，際遇作導遊，其就其在接受了，各自有路走，卻沒人像你讓我眼淚背着流，言重似情侶講分手。好開心啊！原來咁樣唱歌。有沒有？確實也沒有，一直躲避的藉口，非什麼大仇，為何舊知己在最後變不到老友？不知你又有沒有掛念這舊友？或者自己早就想通透，來年陌生的是昨日最親的某某，總好於那日我沒有
如果某某。哇！如果阿英倫聽到應該好開心，同埋好吉心啊！原來啲歌詞都真係幾吉心喎。好好啊！呢首歌啊，即係做完呢一個環節都真係想揾翻之前憎嗰啲人添。係啊，Hello， 我依然憎你，不過想講聲 Hello。係啦，咁今晚多謝晒 Pandora， 陪我哋解決咗3個心事啦。希望嗰3位聽眾聽完之後都開心翻啲啦，即係未必真係可以即刻解決到啲問題嘅。咁但係希望呢一個係一個燃料啦。就好似佢哋嗰個 cover 嗰3架飛機咁，你加咗油之後會可以一路繼續飛落去啦。冇錯，同埋相信時間會幫你解決問題嘅。冇錯啊，掌握時間，把握時間啊！多謝 Pandora 陪咗我哋星期3晚全晚，記住聽日星期4同埋星期5呢，都仲有一位聽眾會被揀選嘅。主菜食完啦，當食甜品啦，聽日同後日 Pandora 時光之灰。鐘錶沒轉動，聽說有隻千禧蟲捐出地學生時，吃了每小時，爭分奪秒後，霸佔了遠方中流。他攀爬在痛思，變冰封待氣，車不再發動，世事停頓之中，剩這3個人想顛覆這種操控。沿用那聲音節拍跟韻律融入虛空，對着咪高峰發出音波功，就要快樂及憤怒和鐘擺可再放。Everybody swings the pendulum as part of your clock and move your body to the tick and the tock. Feel the rhythm of the music flowing over the block and wake up till you break out the lock. 為我迎來的這舉重，只差一點節奏。Let the rhythm of the music get you into the groove and wake up till you start to get loose. 齊來旋動時間巨輪，就讓異獸燒成灰燼。內作動，看這變態的群眾，抽乾大氣養生，力意失衡，冰釋靜氣候，望見那出奇我雕琢，天體物理缺品，一出到運用空間，你與論上地鐵日期還相衝，剩這3個人想醫好這種失控，願更多聲音節拍跟融入虛空，對準咪高峰，發出音波功，就用快樂及憤怒和救活每分鐘。原來眾生卡定着為求於專制裏有特色，害怕感染到從禍留下的輻射，紅着眼睛希望未來可會再試暫借，對準咪高峰，發出音波功，就用快樂及憤怒大西路上馬路，對打到重陽散落場悲傷。Feel the rhythm of the music going over the block and wake until you break out the lock. 終於手錶時間 swings the pendulum as hard as you block and move your body till you tick and the top. Feel the rhythm of the music going over the block and wake until you break out the lock. 停滯冷凍可再變回所想 Move your body till you tick and the top. 重劃破繭再轉生出飛龍 And wake until you break out the lock. 時代最終都會化為灰燼 Move your body till you tick and the top.海半島大，見到去馬拉，就用快樂及憤怒大西路在馬路，共仰望宇宙啲嘢 share some time. Forget about the troubles, we got nothing to prove. Shuffling the feet is all we do.